歡迎你哋有阿 Grace 同埋有 Vincy，Hello 你哋好，仲有阿 Sue 喺度啦，係咪？係女女 Grace 咧就即係10幾歲青春期啦，你有冇覺得佢頭髮方面有啲乜嘢你觀察得到嘅咧？多頭皮啦、頭油啦，同埋成日個頭好痕啊！時就咁睇，你覺得阿 Grace 嗰個頭皮嘅健康狀況？我覺得咧佢係做到50%，即係可能咧佢目測到啊，或者係個花灑咧佢容易到達嘅位咧，好典型嘅。個 top 嗰啲咧係做得好妥當嘅，但係如果以佢咁多頭髮嘅比例咧，佢個毛囊咧應該咧係有3至4條嘅喎，但係佢個頂呢啲位咧，雖然你見到佢都係咁多，但係有啲毛囊位咧淨係得1條。嗱，你睇呢啲位有少少，嗱已經開始有少少真菌㗎啦。如果呢啲位咧用翻添康髮嘅 shampoo 啦同埋精華咧，咁佢就可以咧喺洗護嘅過程裡面咧 daily 每一日都做到一個平衡。將佢嘅好菌咧多過壞菌，咁正正就可以改善咧頭皮嘅狀況。嗱，如果唔係咧，嗱你見唔到呢粒咧就好容易萎縮咗啦，頭皮屑啦、頭油啊、油脂啊，即係等於你個鼻黑頭，咁多喺呢度攀住，咁佢冇個靚嘅毛囊，咁佢入面咪生唔到出嚟咯。用一支洗頭水、一支精華已經可以照顧咁周到，咁多方面嘅營養俾到咧，已經係好難得啦。所以我會覺得啦，頭皮嘅健康咧，即係要由年紀細嘅時候咧開始出發嘅。而阿 Grace 咧亦都會開始嘗試用添康髮嘅產品，一齊睇下佢10幾日之後啊，頭皮嘅狀況又係點樣咧？照入去200倍嘅放大啊！大家又覺得點咧？直頭乖啦，即係做足功課，沖水一定係夠啦。同埋咧，我相信咧，佢咧已經用心咗好多。我學咗㗎啦，即係你就話啦，呢一類型嘅頭皮狀況咧，就係屬於水潤嘅頭皮狀況，亦都係最好嘅 quality 啦，係咪？冇錯啊，就好似咧，你見到咧毛囊咁樣啦，嗱，你見到佢有個小窩啊，見到嘛？係，好似咧酒粒咁樣嘅喎。呢個就小窩咧，就係咧，讓你個頭髮髮徑啊，係可以咧45度自然咁嘅生長，令到個頭髮咧充滿彈力。其實咧 Grace 妹妹係咪真係非常之勤力咧？而你亦都見到，嗰個分別係點樣啊？分別咧就通爽咗啦、滑咗啦，同埋咧佢而家咧個頭唔立嘅，跟住咧同埋咧冇晒啲頭油，冇晒啲頭氣咁樣。即係平時即係淨係改咗，用咗唔同嘅 product，可能洗頭髮嘅習慣啦都要改變少少啊，變得更加乾淨啊、深層啊咁樣。但我哋就講喺面上面度睇，都見到真係上滑咗啦，係咪？其實咧，我哋咁耐以嚟咧，一路大家嘅努力咧，都係教緊人點樣去讓個頭皮更加健康。而家 Grace 妹妹咁細個就認識啦。